不如呢個時候問下 Fred 先啦。嗱，你應該今年工作量大增啦，應該第一次喺工作中咁忙咯。今日走咗幾多場工作啊嘛？唔係都一場啫。我唔知啊嘛，可能突然間一日走哇5、6場咁樣。但係即係從工作中度過中秋節嘅感覺又如何咧？咁梗係開心啦！有咁多支持我嘅朋友喺度，中秋節快樂！加油！咁你以往點樣過你嘅中秋節啦？今年就別具意義啦。咁你以前咧會點樣度過你嘅中秋節咧？都冇乜特別，中秋都係上月，都係自己喺屋企彈下吉他。有冇咁多啊？佢好似講到好沉啊，都係自己喺屋企彈吉他啦。咁但係 Bella 咧，你自己咧，即係有冇一啲難忘啲嘅中秋節咧？自己難忘啲啊，其實我都係簡簡單單同媽咪過嘅啫，食下月餅啊，落樓下玩下燈籠啊、蠟燭啊咁咯。咁你算乖喎，因為譬如好似我呢啲咧，就每年中秋節都唔係好中意同阿媽一齊過，因為永遠都約，唔係啊，慣咗約啲朋友咧一齊去度過節日啊。係。但係咧，今日請到兩位上嚟咧，我哋就想咧整呢個版本有啲唔同。頭先我哋講到咧有中秋節版本嘅決戰1分鐘啦，嚟緊呢個咧有加2個字。叫小童中秋決戰版1分鐘。哇！個名爭啲亂咁嚟都覺得到啊！好犀利！好犀利！咁我哋今次咧就玩個小童版，因為兩位咧都即係首次啊嘛，喺舞台上邊同大家見面。咁我哋不如請咧兩位小朋友咧上台同我哋咧一齊玩遊戲啦。嗱，小朋友就難啲，因為咧，譬如頭先我哋一路玩啊呢個月餅獨角獸嘅時候啦，最大嘅困難咧就係唔定啊。係。咁但係小朋友就更加唔定啦。係啦。咁啊，Bella你又再次咧要挑戰呢樣嘢喎。有冇信心？有信心。有信心。你不如自己眼大，我知你有信心喎。好啦，我哋咧請小朋友上台先。係。好啦。我哋要邀請小朋友上台，歡迎歡迎。Hello。小朋友上嚟啦！呢個一定係嫦娥啦，條裙咁靚，靚好啊！好，咁啊自己就咗位咯喎，男同男仔一組，女仔同女仔一組喎。係啊，你叫咩名啊？阿健啊！係咩話？你自己唔知叫咩名？自己叫咩名啊？我叫 Handsome。哦 ，Handsome 你好啊 ，Handsome。你而家叫 Pretty 啦。嚇？陳怡君 Pretty 啊，哦，好嘅 ，Handsome and Pretty。咁係啦，咁啊 Handsome and Pretty 你哋識唔識玩啊？你笑得幾開心啊！係啦，識唔識玩呢個遊戲啊？識玩係咪？佢話唔識玩喎，嗱我哥哥解釋俾你聽。一陣咧，我哋就好簡單喺呢個姐姐嘅頭上邊，唔係一陣咧，我哋就擺個月餅喺呢度，OK。跟住咧，阿姐姐咧就會 keep 住喺度玩，逐個咁樣擺，係啦。其實我記得，係啊，哇係啦，但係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啊小朋友版咧，我哋就唔玩5個，我哋玩3個就夠啦。3個，跟住咧，呢位嬸嬸咧就會舉高雙手，跟住邊度啊嬸嬸？唔係，呢位姐姐咧就會舉高雙手，跟住咧就數3秒，咁就為之完成嘅喎。阿 Fred 有冇問題？你緊唔緊張啊？OK 係嘛？唔緊張。係，佢話唔緊張。OK，我話見慣大場面，我喺沙田區。好 ，OK，好啦，小朋友一齊咧將個月餅咧擺上個頭上面先。我哋擺咗1個先啊，係啦，樂高頭。哇！小朋友啲筋骨軟好多，佢隨時都要咬腰咁樣。好軟㗎，佢好柔軟㗎。好啦，哥哥開始數啦。係啊。3、2、1，開始。限時60秒，祝你好運。好。放手3秒。3、2、1，你又輸。好嘢！爭少少，今日女仔係斯文啲。點啊？好啦，我一次拎咗。哎呀，好叻㗎啦你。你輸咗。係我擺得慢啫，唔好意思啊。你會唔會怪佢啊？好彩，好嘅。佢話唔會。多謝你啊！請食月餅。我哋送翻啲禮物俾佢哋先，因為咧今日啦呢個咁開心嘅日子啦，當然啦有翻啲禮物咧送俾我哋現場嘅朋友，贏輸都好，最緊要咧都係開開心心，與眾同樂。我哋請阿 Bella 咧送翻份禮物俾阿 Pretty 啦，同埋請阿 Fred 咧送翻份禮物俾阿 Handsome 啦。我哋企嚟前面咧影翻張相好唔好啊？阿 Handsome，我哋過嚟呢度先啊。阿 Handsome 同阿 Fred 一樣咧，都係怕醜嗰類嚟嘅。怕醜嗰類。係啊。好似一家人啊！佢哋。係啦，有2公婆，生咗1對嘅小朋友，日月兩團圓啊！真係。好襯啊！好襯，好 sweet 啊！唔係，我哋
講佢兩個好柒嘅，你哋唔好你會諗多咗。我哋講緊佢兩個。好，多謝兩位小朋友，thank you晒，恭喜晒你哋。唔該晒。咁我哋好啦，跟住問晒呢兩公婆啦嚇，係兩口子，係咁啊玩完呢個遊戲個感覺如何咧？好開心啊，好叻啊！你哋嗰組。係咁喺呢個時候啦，當然啦，同我哋嘅觀眾朋友玩完遊戲之後啦，阿 Bella，我哋要準備將個舞台交俾你，有冇壓力咧？都會有啲緊張㗎，不過盡量放鬆，唱兩首歌俾大家聽。係，不如咁啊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成日覺得咧，唱歌咧最緊要咧就係同觀眾們互動，知道咧你即係都算喺舞台上面為10分多演出經驗啦。不如我哋咧叫現場嘅觀眾為你打氣先啦，俾啲掌聲先好嘛？俾啲掌聲啊！中秋節快樂，多謝。支持阿 Ben 嗱，咁啊，我哋呢個時候咧同阿 Ben 咧一齊去後台咧就稍為休息一下，咁我哋就將個舞台交俾 Ben 啦喎。得翻你一個啦，加油！你握手啊，祝你好運。1分鐘時間。